Hello，咁大號又啦，冇錯，又係我。咁我係邊個？我係 Y 文啦。咁話說我喺舊電話嗰度就揾到幾條舊嘅片啊，都好似都5-6年前有冇呢？應該有嘅。咁係一條一堆關於整 pancake 嘅教學片、煮食片咁樣嘅嘢啦。咁我就決定試下用而家嘅剪片風格，睇下可以剪到啲咩出嚟啦。冇錯，就係咁。咁就睇下點先。嚟到呢張熟悉嘅台面啦唔係台 OK，始終都係講嘢食螺絲嘅托盤啊，見到有呢嚿嘢、呢嚿嘢同埋呢嚿嘢咧，咁今日咧我哋又嚟整 pancake 啦。咁點解係又嚟整 pancake 咧？因為5-6-7年前都有拍過類似咁嘅片嘅，但係太羞恥，所以俾我 delete 晒。所以冇錯，你哋睇嘅應該係第一條咁樣類型嘅片啦。對我嚟講就應該對當時嘅我嚟講應該都拍咗唔止，可能拍過5條左右啦。冇錯。咁今次嘅 pancake 咧就唔係普通 pancake 啦嚇。今次就試下整呢個綠茶 pancake 嘅，咁材料好簡單啦，綠茶粉啦、麵粉啦、雞蛋啦、煉奶啦同埋糖嘅。嗱，講明先，絕對冇賣廣告，純粹係屋企有呢啲糖，即係入面一包包嗰啲糖，我就唔理佢咩 logo 又好，乜都好，我就照攞嚟用咁樣，冇錯。差啲唔記得，仲有最重要嘅牛奶啦。好啦，咁照舊啦，倒咗100ml 嘅奶先啦嚇，都係嗰句啦，唔使太準確，大概100ml 就得啦。然之後就落雞蛋啦。照舊都係攪勻佢先啦，好攪兩攪咧，擺埋一邊，咁就落麵粉啦，就照舊都係半杯到啦嚇，半杯少啲咯，今次因為我哋有綠茶粉啦，咁就大概落咗綠茶粉先啦嚇，大概半斤啊，差唔多啦，你覺得夠就夠啦嚇。咩叫夠就夠咧？即係我唔可以話佢唔可以話我錯嘅，但係。係啦，咁大概半杯啦嚇，見到大概啦都係。咁整呢啲嗰陣時咧，其實唔使太話太準確嘅，其實我覺得就大概份量相約咧，你唔好整到即係其中一樣材料超過咗嗰個平衡啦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啦嚇。咁你當住半杯先啦嚇。咁簡單啲嚟講就係呢條片整嘅一個1:2人份量嘅 pancake 啦。咁我大食啲，所以我就當佢係1人份量啦。咁材料就有半杯麵粉啦、100ml 嘅奶啦，同埋一隻雞蛋嘅。糖方面就睇你中意食幾甜啦。基本上好似片咁樣一包嗰啲茶餐廳嗰啲白砂糖都夠有突㗎啦。因為係咯，你奶本身都有啲甜味。呢條片加咗綠茶粉啦，個綠茶粉個份量係可以計埋落麵粉個份量嘅，即係你加多啲綠茶粉，你就少翻啲麵粉啦。綠茶粉本身都偏苦嘅，所以我會即係後邊加翻少少煉奶，大概就係咁。我懶下，所以我就直接一次過倒落去啦。係啦，我懶啦，係啦，唔會構成問題嘅。你見到呢隻色咧，但係淺綠色啦嚇，青草色啦，我唔知點形容呢隻色啦，總之淺綠啦。咁就加糖啦，又係攪勻佢啦。好啦，咁你話唔知落糖咁點咧？其實可以用煉奶嘅。咁當然啦，你煉奶溝白糖都得嘅。就嗱，因為個綠茶係好苦嘅關係咧。冇錯，成條片第一個粗口。所以其實落多啲都唔緊要嘅。但係見一次過落咗好多啦，我都唔知夠唔夠嘅。即係我覺得做人可以俾翻少少自信咁樣。因為上次我就係整過一次俾 friend 食啦，佢哋就話啱啱好啦，大概都係呢個份量啦。其實都係隨緣嚟嘅呢個。OK，咁見到結地啦，咁就為之其實都得嘅啦，係咯。咁又係見到呢個 pan 啦，照舊啦，呢啲有唔知咩塗層嗰啲鑊咧就。建議用翻膠鏟啊，如果唔係就好易破壞佢嗰啲塗層嘅。咁落油點落咧？其實乜油物油都得㗎。咁今次用橄欖油啦。哦，唔知石油得唔得咧？又係見到落少少啦。火就照舊嗰個側邊見到細細地個火環咁就夠㗎啦。亦都稱之為中火。而家就係煎2-3塊，睇下個色大概係點就直接飛去上碟個畫面啦。你 feel 到輕輕地就落得啲漿㗎啦。係咯，懶咯，見唔見到啲麵粉粒啊？冇錯，雖然係咁啦，但係唔影響口感同埋味道嘅，冇錯。都係啦，見到個面冇即係差唔多凝結咧、凝固啦，唔知咩啦，成嘅嘢咁啦嚇，咁就反得面噶啦。第一塊通常吸多啲油啦，咁就未必燶嘅，即係你見到都係白色嘅，就唔會啡色啦。
咁第一塊就俾多啲時間佢，即係個鑊未必興得咁快啦，煎多一陣啦，正常嘅。同埋第一塊通常難燶啲嘅，嗰啲油咧吸收咗咧，唔會燶得咁快咯。一塊平均2分鐘到啦，你當3分鐘啦，頂盡。咁第一塊見到差唔多有少少啡色嗰啲就得㗎啦，咁上得碟啦。而家就落咗第二塊啦，隻色應該會靚過頭先嗰塊嘅，都係等佢個面凝固咗之後先至反面啦。適當時候可以較細啲嘅火啦。凝固咗啦，反得面。嗱，今次靚好多啦。另外一邊就煎到好似第一塊咁啦，又係有少少啡色。咁呢邊基本上就搞掂啦，又係俾多幾秒佢啦。OK 上得碟，咁而家第三塊就睇下會唔會靚啲咧？凝固咗啦，反得面，係啦，都係呢隻色啦。咁今次可能搞得重手咗咧，就導致啲泡泡比較多啦，即係多同埋明顯啦。OK， 第三塊搞掂，咁如此類推，煎晒大概有10塊到啩，好上得碟。好啦，咁就煮完啦嚇。基本上你見到係啦，都睇得出係綠色嘅。咁就其實我都唔知講咩好，都係 pancake 啫。咁綠茶味嘅 pancake 你食落想有咩味咧？咁就係啊。係啊，你可以睇得出我幾有禮貌。咁明顯地，綠茶味嘅 pancake 咧係有綠茶味嘅。咁攞煉奶有煉奶味啦，攞糖有糖味啦，咁奶有奶味，蛋有蛋味啦。咁但都幾好食嘅，係咯，今次係咁啊，拜拜。係啊，印象中係幾好食嘅，有機會再拍呢啲類型嘅片啦，咁係啦，或者有咩想我拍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嘅，下次見，拜拜。